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遠遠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傳喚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捨乾，心血都流光。沒空害怕是條稀罕，忘情才游到彼岸。我命裏揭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天也在看。你話去食飯嘅？你呢度做咩啊？哈哈，嗱，你啱啱升咗 CEO， 一定好大壓力嘅。我想你離開香港 relax 下。吓？嚟，起程。喂你啊，嗱，雖然我哋而家咧唔可以公開拍拖啊，不過等我搞掂晒所有嘢之後，等 BB 出世，我哋就一齊去環遊世界。而家咧就頂住先，有你喺我身邊嘅，去邊我都咁開心噶啦。做咗喺邊啊？大肚婆大晒。去我哋相鎖間車行啊！我想睇車。睇車你想換車咩？你坐我車我揸咪得咯。我都係換俾你揸㗎。BB 遲啲出世，我哋有好多嘢要拎，好多嘢要放㗎。呢架車咁細，應該放唔落。你要習慣以後多一個人㗎。咁啊係，馬下手去生孖胎嗰陣時真係唔夠坐。咁益我？卓生卓小姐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 Gilbert 啊，我哋想揀架七人車啊，你有咩好介紹啊？哦，啱啱嚟咗部新款嘅，過嚟呢邊睇下。雖然呢架係七人車，但係用咗接近房車嘅設計，重心夠低，前中排嘅座位咧空間夠大，地台低咧就方便啊上落車，就好似普通嘅私家車一樣。啊，最特別咧，佢呢個中排座椅咧可以180度旋轉嘅，方便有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嘅家庭咧上落㗎。喂，後邊呢啲係咪凳嚟㗎？哦，係啊，後排座椅咧嘅開關咧係好方便嘅，一個步驟就可以㗎。平時唔用嘅時候咧，可以收埋佢，咁樣載貨嘅空間咧就會大啲啦。咁如果我哋後邊擺兩部 BB 車，跟住我仔女同埋我哋，咁會唔會？不如你買架旅遊巴。有冇旅遊巴啊？卓生真係識講笑啊！哦，原來你哋打算揾架車我嚟載 BB 㗎，恭喜晒喎！啊，我攞個 catalog 俾你哋參考下。唔該晒。我試下先。好，睇頭。明少，你揀車啊？係啊，呢個車幾好㗎。忽然富貴咗，連我呢個老闆都唔知添。我諗住經過睇下啫。哦。啊係啊，明少，我有朋友咧留咗支幾靚紅酒俾我，你一陣有冇時間上嚟我屋企飲杯啊？好。我留咗支紅酒俾我哋啊，試下啱啱口味啊！你唔係樣嘢都同我 share 嘅，自己賺大錢係嘛？而家換車嘅換樓啊！咁我都係之前玩期油賺少少啫。
睇時幾盡啦，得獨食啲啫。其實如果你信我眼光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喺而家呢個時候入市。自己食飽咗，見我有錢唔賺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其實我唔想你蝕錢嘅。而家啲原油賣到103蚊桶，根本就係啲熱錢喺度炒賣，完全脫離現實。啲產油國見錢開眼，跟住就會不斷咁樣增產，其他國家頂唔順個油價，就會減低耗油量。到時就供過於求。美國個市啊，而家危乎啊！佢經濟一衰退，成個市就會冧。如果你唔想輸身家，千祈唔好喺而家呢個時候入市，摸頂到時就撲入個氹。的確係一個氹。你有咩諗法？我要萬基炒落呢個氹裏邊。你要萬基炒入呢個氹裏邊，萬基一冧，對你對我都冇好處㗎。萬基一冧，我哋就發達㗎啦。咁都諗唔到。你想趁萬基冧嗰陣時高空賺一筆啊？祝我哋富貴榮華。你信我啊，投資石油一定會賺。點解油價會飆升？就係因為發達國家同埋發展中國家對能源嘅需求係有增無減。但係炒期油始終都係高風險嘅投資。我明嘅，你作為 CEO 唔可以咁倉促決定。得㗎，你點睇啊？其實我同意卓小姐呢個講法。而家炒期油風險的而且確係好高，但係因為而家油價有升冇跌，所以本來嘅高風險亦都會變成高回報。其實你可以睇下你手頭上嗰幾份石油分析嘅 report，佢哋都係咁講嘅。我都聽過出邊嘅分析員，佢哋都睇好油價，而商品大王佢都認為石油絕對有可能突破200蚊一桶。其實石油係稀有嘅資源，用一桶少一桶，我哋冇得輸㗎。但係始終涉及嘅金額咁大，我想再考慮下。如果冇咩事，我出去做嘢先。喂，你唔係同我講你話擔心阿喵媽知道咗我哋關係之後，佢會唔接受？如果我哋關係公開咗，班董事知道我唔係姓卓，亦都唔會信任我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咪要繼續地下情咯。但係我哋個 BB 好快就揞唔住㗎啦噃。所以我必須要盡快喺萬基做啲成績出嚟，鞏固我嘅地位同埋實力。就算將來班董事同埋喵媽知道我係養子，都會比較容易接納。我明你諗緊啲咩嘅，你都係想我快啲做啲成績出嚟，定係容易啲幫你講説話啊嘛？你明白就好。我聽下電話先。Lucy， 哦，冇問題啊。個會改咗時間，好好，我自己去個 event 得㗎啦。拜拜。阿心，有冇時間一齊食晏啊？有我同一鳴同台食飯，你食得落咩？我同你搞個關係，我係唔想阿媽再見到我哋反面，令到佢傷心。你唔好再刺激佢得唔得？你要搞清楚，而家係邊個係都要同我作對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有我日喺度，我唔會俾個商人搞冧我哋萬基嘅。阿心，管理一間銀行唔係講笑㗎。而家我係 CEO， 萬基由我話事，好多嘢都唔輪到你干涉㗎。冇嘢話，我聽到你同大哥喺出邊嘈喎。佢由始至終都唔認同我坐呢個位，佢唔信我做到嘢。好啊，我就要佢心服口服。我哋去投資石油。冇問題，我叫 Tiger 嚟搞。係，對唔住，你遲咗啲。文叔，唔好意思啊，飲杯茶。阿弟，唔得閒咪通知聲咯，無謂要兩位老人家等啊。唔緊要，最緊要人齊啊嘛。況且我哋都真係好耐冇同你哋幾兄妹食下飯聚下。係啊，之前阿喵姐同我傾電話，佢話到呢個年紀冇咩人望，先係望啲仔女孝順和睦，一團和氣喎。係啊，喵姐家陣真係唔記得嘅，你哋有陣時應該就就下佢咧，係嘛？有咩唔啱嘅咪傾到啱咯。阿文叔馬太啊，你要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協助人哋搞萬基嘅。
一心嘅行政經驗係淺啲嘅，好容易受人唆擺，會做錯決定。好似今次買期油咁，我哋萬基要承受好大嘅風險。如果你早啲話俾我知，我一定會反對。我點同你講？你同 Tom Man 喺出邊做埋咁多對萬基不利嘅嘢，莫講話我諗連文叔同馬太都唔知道應唔應該信任你。講到信任，我覺得身為 CEO 應該有自己嘅判斷，唔好人哋講乜你就信乜，咁同傀儡有咩分別？兜咁大個圈，你都係唔滿意我認同一鳴做嘅嘢啫。我唔介意你針對我，不過我好希望你尊重Wendy嘅能力。唔好意思咁多位。Tiger，做咩？呢有份文件趕住你簽嘅。咩文件咁緊要啊？因為原油價格而家已經升到140蚊桶，咁我哋今次賺大錢，所以有份文件要你簽一簽。終於證明我哋嘅決定係絕對正確啦！今次一心你真係眼光獨到啊！呢啲都係一鳴嘅提議嚟嘅啫。咁以後你哋兩個就相見合璧，繼續搞好萬基啊！啊？係來有咁好成績，Marcus 你可以對個妹放心啦。唔該晒。唔該，明少，咁我就先咁多位。Marcus，萬基有我睇住得㗎啦。我諗你不如放下假，專心籌備你嘅婚事仲好。Marcus，你決定咗同 Angie 結婚啊Miu姐咁口密，冇同我哋講過嘅。哦，好多嘢仲籌備緊，遲啲會通知你哋㗎啦。係喎，有啲人你要親自通知㗎喎。不過維維同埋琪琪，我諗你要俾啲心理準備佢哋。仲有 Connie。你又一個人孤零零喺度睇相啊？得閒冇嘢做，睇下相好閒啫。唔通離咗婚就燒晒啲相咩？咁又唔使燒嘅。不過離咗婚咧，都唔需要將隻結婚戒指掛喺個心口度㗎。及咗你好耐㗎啦，唔好以為啊用件衫遮住我就睇唔到咧。唔好搞啦，冇咗啦。吓？你除咗啊？嗰日同一元去上水飲嘢，翻嚟嗰陣唔小心跌咗咯。嚇？咁我唔揾得翻啊？我見到佢執到，不過佢袋咗落袋。咁話肯定啦，佢仲係中意你㗎。你諗下，嗰隻咧，佢明知係結婚戒指啊，都唔肯俾翻你喎。佢點諗我唔知啊。總之我嗰日俾佢見到隻結婚戒指嗰陣，好尷尬咯。我見到你哋兩個咧，我真係好猛。一個咧有佢嘅包袱，一個就放唔低自己自尊，死都唔肯行出一步。一世人啊，佢追佢一次啊，唔過分啫。你今日唔做，我真係驚你將來會後悔。自己諗下啦。Connie嚟咗啦。媽咪，不如你今晚留低食飯啦。我想食媽咪煮嘅瑞士雞翼啊！如果你唔應承啊，我哋唔俾你出門口㗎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唔留低嘅話，我一定唔會俾你走。我都去咯。咁好啦。好嘢！今晚媽咪留低食飯。哇！咩事咁開心啊係 Angie。今晚媽咪留低食飯啦耶！係咯，Angie 啊，你都喺度食飯啦。好啊。呢啲可唔可以賣俾 Auntie 補身嘅？哦。哇！咁多相嘅？係啊，佢哋要做勞作，我喺度幫佢哋整啫嘛。爹哋，你睇下呢張相，你同媽咪笑得幾開心。大少啊，我拎湯去醫院俾太太啊，順便買埋餸翻嚟啊。好啊。等我拎啊。唔好意思嘅，董小姐。唔緊要，俾我。咁唔該晒啦。唔使。呢啲可唔可以俾 Auntie 補身嘅？你睇啱啱用啊。哦，好唔該。我行啦。Angie 啊，等你食飯啊。係喎，爹哋話呢張靚啊。我剪呢張。Auntie 啊，呢啲係花膠煲瘦肉湯啊！你做完手術唔適宜太補㗎，花膠係最好啦，啱晒你而家飲。煲花膠咧就好麻煩同埋好講技巧嘅，你識唔識煲㗎？呢湯係水醫煲嘅。啊，係喎，
阿水話過咧 ，Connie 教過佢點煲。家頭細務嘅嘢，Auntie 都係對 Connie 有信心啲。 Angie 啊，問心講句啊，我真係好中意阿 Connie 做我新抱。我亦都希望咩事冇發生過，一家四口回復翻以前嘅生活。大家見到你咁努力，又知道你受咗好多委屈，我真係好矛盾。唉，一元做人呢就好謹慎。佢決定同你結婚，唔係一時嘅衝動，但有得亦都有失。你咁聰明，應該有晒心理準備去接受。我做阿媽嘅，唯有尊重你哋嘅抉擇。多謝你 Auntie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好好咁同你溝通，但我又擔心你唔接受我。Angie， 你唔好要求每一個人呢都了解你同接受你。而我所講嘅説話咧，都唔好俾你自己太大嘅壓力。到你真係成為卓家新抱，其實時間咧可以令到大家慢慢磨合。最緊要咧就係你自己覺得值唔值得咁做咯。我明㗎啦，Auntie， 我真係好多謝你嘅包容。呢個咁大風，小心凍親。你啲衫褲帶走晒啦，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披住我件先。好啊，唔該。唔使。你肯留低食晚飯，嗰兩個細路最開心。咁你咧？我都好開心啫。Connie， 有樣嘢。呢啲我哋一齊會經歷㗎。好在自己呃自己啦。只要你同佢結咗婚，陪你走完嗰條人生路，將會係佢
唔係我。Connie，我有咩可以為你做？我可唔可以要返我哋嘅婚姻？如果我可以要返我哋嘅家，我可以犧牲一切，我可以咩都唔要。Connie，你已經犧牲太多啦！咁多年嚟湊大仔女嘅辛苦，你陪我一齊度過。當日我傷害你咁深，要離婚嘅時候，你好決絕，我以為你好恨我。我都以為係，我搬嚟卓家，我還返個酒莊俾你，我買晒萬基啲股份，我去搞我嘅投資，我做咁多嘢，我以為我可以忘記你，原來我係冇。Connie，係我唔好。我令到大家都咁痛苦，我真係好想知道，到底我哋可唔可以啊 Connie， 我執到個戒指，冇俾返你，係因為我知道我心裏邊仲有你，我呃唔到自己，我喺度諗。我應該點做？我真係唔知。我不停咁問自己，究竟你同 Angie 邊個先係我至愛？但到呢一刻為止，你同 Angie 喺我心目中嘅份量一樣咁重要，我真係唔知邊個係重，邊個係輕。但係我對你哋兩個感情係唔同嘅，我對 Angie 嘅感情，我哋係愛情，但我哋兩個未試過一齊生活過，我唔知我哋將來會係點。但係你唔同。你可以俾到我個家，我哋有一個可愛嘅兒女，我哋相愛咗10幾年，我哋嘅感情係豐富而踏實。我同你喺埋一齊，我要掌握到幸福。既然係咁，點解我哋唔可以重新嚟過啫？點解啊？我已經違反咗對你嘅婚姻承諾，我唔可以再錯多一次。我希望你明白我咁做，我係唔想再違反我對 Angie 嘅承諾，你明唔明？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我明，我明啦。我諗我係時候做返以前嘅何爵年，唔好再為難你。好多謝你，你今日同我咁坦白，俾我知道喺你嘅心裏邊永遠都有我。或者咁都算係一個美麗嘅回憶。
你已經俾咗好多美麗嘅回憶俾我心目中永遠都有你。我唔捨得你，我唔捨得你啊！我淨係想留住呢一刻，你俾我留住呢一刻啦。你冇事啊嘛？Angie 啊，其實問題唔喺你度咯。以我認識嘅阿哥，佢係唔會忘記 Connie 嘅。但係你同樣對佢都嚟講好重要，講得好清楚嘅就係我阿哥兩個都愛。但係既然你揀得同佢一齊嘅，你就要接受呢個事實。如果你同阿哥結咗婚，有咗夫妻嘅名分，總有一日大家都會接受你卓家嘅一份子㗎。喂，係 Angie，我咪話等埋你一齊食飯嘅，點解唔見你翻嚟嘅？我有啲頭痛，翻咗屋企唞。哦，誒，聽日我哋出海啊！我知你呢排一個人搞婚禮好辛苦噶啦，聽日我陪翻你一日好嘛？我過嚟接你啊！好啊，拜拜。呢啲玫瑰花茶加咗蜜糖，甜甜地好好飲嘅，試下。唔該。好香喎！平時奶茶、咖啡飲得多啦，花茶真係好少沖嚟飲。人哋話玫瑰花活血散瘀，而且好滋潤，女人飲好好嘅。我係淨係試過攞啲玫瑰花瓣磨成糊嚟做 facial 啫。我又未試過喎，效果點啊？嗰次係慘啊！我攰得滯啊，將個 mask 敷過夜喎，第二朝起身成塊面裂晒啊！其實除咗 Marcus 之外，原來我哋都可以有共同話題嘅。不過你今日突然間打電話嚟約我，我都有啲意外。Sorry 啊，我都知我好唐突，但係有啲嘢我真係諗唔通。我哋三個人都經歷咗好多，冇乜嘢唔可以攞出嚟講嘅。不過你哋都就嚟結婚啦，仲會有咩問題？就係正到咗呢個時候，我個心竟然出現咗好多問號，而嗰啲問號係我自己都解答唔到。我諗我明你講乜嘢。諗翻起當日，我就係帶住一大堆問號，冇處理好。所以先有今日嘅後果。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想怪邊個，我只係希望你唔好帶住咁多問號，唔好去重蹈我嘅覆轍。但係我覺得我好似永遠都取代唔到你同啲仔女喺 Marcus 心目中嘅地位。我唔知要等到幾時，我先至可以俾到一個家嘅感覺佢。而我知道佢好需要呢種感覺。我一直以為自己好勇敢，可以為愛情勇往直前，犧牲一切。但係其實根本係大家犧牲緊好多嘢嚟成就我同佢嘅感情。大家都辛苦。我有時諗，不如我退出啦，咁樣大家都會好過啲。好迷茫啊，好似睇唔清楚同 Marcus 嘅將來啊。維維嗰日話俾我聽，先生教咗佢一個字 present。
present 可以解做禮物，又可以解做呢一刻，即係當下。我覺得結婚係上天賜俾兩個相愛嘅人嘅一份禮物，意義就係要佢哋珍惜當下，活在當下，係呢份禮物嘅真正意思。你明唔明？你叫我珍惜 Marcus 唔會再做一次違背婚姻承諾嘅人，我亦唔想佢咁做，因為咁樣只會令佢再悔疚多一次，佢會好唔開心。我係維維琪琪嘅媽咪，永遠都係，我會教佢哋愛身邊嘅所有人。你應該對我嘅管教有信心先啱，唔好諗咁多，專心做你嘅新娘，珍惜當下，活在當下。Sorry 啊 ，Connie， 多謝你。唔好咁啦，結婚嗰日咁樣就唔靚㗎啦。我焗咗啲蛋糕，攞嚟俾你試下。好啊。咩事咁神秘啊？一陣你咪知咯。好啦，OK，企定啦。嗯。噔噔噔噔。點解會咁嘅？你中意出海啊嘛？你話過你好想有個海上婚禮，咁遲啲我哋就喺船上舉行婚禮，好冇？今日睇個版先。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咁以後咧，我哋結婚週年咧，就一定要出海慶祝，好冇？好多謝你啊！要你為我做咁多嘢，你萬基嘅嘢已經夠你煩㗎啦，我又幫唔到你咩手。結婚係人生大事嚟㗎嘛，幾忙啊，都要花心思㗎啦。我覺得自己好冇用，好似係你嘅負擔咁。不過今朝，我好肯定咁話俾自己聽，我真係好愛你，我好想同你結婚，我會好俾心機做一個好老婆。點解過咗今朝先至？秘密。我冇理由估唔到你諗乜㗎喎。咁好啊，咁你又估唔估到我而家想做咩啊？嘿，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你要爬上去啊嘛？其實我第一次同你上呢隻船嘅時候，已經好想同你一齊爬上去㗎啦。我哋結婚嗰日，可唔可以喺上面宣誓啊？當然可以啦。誒，我哋而家練習下先啊。好啊。我哋要結婚啦！要結婚啦！紐約期油真係跌咗20%。喺呢段咁短嘅時間入邊，油價已經跌咗咁多，就即係證明我之前嘅估計係冇錯。只要油價繼續咁樣跌落去嘅話，泡沫爆破遲早嘅事。萬基已經將呢個炸彈孭上身，佢直情係吞咗呢個炸彈落肚啦。佢想唔蝕到入肉都幾難啊！唔蝕到入肉做咁多嘢啫咩？睇怕我哋咁少都賺夠啦。呢個人咁易滿足㗎，做人要貪啲。呢個炸彈啊，要炸得盡啲。有咩諗法啊？一鳴啊，你知唔知道油價大跌啊？而家嗰班董事咧坐晒喺會議室度要我交代啊！定啲嚟，有我喺度，啊，同你過嚟睇下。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咁耐。唔緊要，我哋等緊你嘅解釋啊。係啦，冇幾耐之前先至話賺錢，忽然之間又跌得咁緊要。大家金融界咁耐，都知道投資嘅嘢一定有升有跌。況且我哋經過詳細嘅分析同埋考慮，
一時間嘅上落唔等於個趨勢改變咗。一心，我哋唔係話針對你，不過我哋想知道你究竟有冇一個補救嘅對策啫。係咯，不如揾埋 Marcus 翻嚟從長計議，佢嘅經驗點都係豐富啲。大家唔係信我唔過係嘛？其實而家油價只不過係一個正常嘅調整嚟嘅，呢一個調整亦都係我預計之中嘅。最重要嘅係我哋要睇長線。我有理由相信經過調整之後，油價一定會再飆升。一鳴講得冇錯㗎，我哋睇好期油係有好多分析報告做 back up 嘅，大家千祈唔好自亂陣腳啦。咁你哋兩位認為可以擔保冇事㗎咯喎？如果有咩損失，我哋好難對嗰啲小股東交代㗎噃。我有保證，如果再蝕嘅話，我引咎辭職，承擔所有嘅責任。一鳴既然講得咁盡啦，一定係好有把握，冇事㗎啦。好，係咁咧，我哋拜託你哋睇緊啲啦嚇。如果有咩唔決定得嘅，隨時 call 我哋出嚟商量啦。就算而家真係氹得掂嗰班股東，都唔代表呢件事解決咗㗎。萬一油價真係去唔翻之前嗰個高位，咁點算啊？唔通你真係引咎辭職啊？到時我哋喺萬基仲點企得住腳啊？而家最緊要係平息到班董事先，等年尾嗰陣時，再將成績做翻好佢，佢哋自然會滿意㗎啦。點做啊？我哋而家抽身啊，會蝕好多㗎。而家絕對唔可以抽身，而家我哋更加要大手入貨，重錘出擊。咁咪即係溝淡，風險咪仲高。頭先我講得咁大，係因為 Tiger 收到消息，前嗰排油組嗰個王子嚟香港玩，同幾個高官食完飯之後，就大手吸納期油。即係話佢喺王子度得到內幕消息啊？只要油組個宣布減產，呢個消息一出去嘅話，油價一定會飆升。呢個就係我哋入貨千載難逢嘅機會，亦都係我哋反敗為勝嘅時機。好啊，我哋加大注碼，呢鋪我要贏俾佢哋睇，等佢哋唔好成日攞我同阿哥比。呢個沙富來真係狠啊！佢氹一心投資期油，而家足足跌咗成20%，再係咁跌落去，呢個氹甜唔甜噶喎？萬基遲早玩完。你應該慶幸佢係一個貪心嘅老千，唔會咁快收手。你唔怕一心繼續抌錢落去溝淡，搞冧萬基咩？要佢入局，就要得到佢嘅信任。喂，我而家代表萬基出席一個銀行會議，對付之外，仲要 keep 住萬基嘅正常運作㗎。遲啲再傾啊。OK。阻唔阻你啊？等我先啊。係咪同一元商量緊對付沙富來嘅嘢咧 Marcus 唔同你講，佢係唔想你擔心，希望你可以諒解佢。我明嘅，佢唔同我講，我都唔應該叫你講。我嚟係想話俾你聽，我聽日2個小朋友有 open day， 我唔翻嚟㗎啦。冇問題啊！啊，我都夠將佢攞翻架車。係喎，你攞咗個車去整喎，我都去嗰頭啊，我車你啊。唔該晒。冇事係嘛？而家喵媽精精神神，應該安心啦。我唔係擔心媽咪啊，我係擔心啲油價。我頭先咧打個電話去問，嗰啲油價越跌越低，我好驚我自己個心臟病啊！使乜驚啊？第一，我係公司嘅 COO， 我唔會想公司衰噶嘛，公司我有份㗎。第二，你唔好成日自己嚇自己，啊！一來嚇親自己，二來嚇親個 BB。我哋真係會冇事？梗係冇事啦，你信我。嗱，我哋好快就揾一笪冇人騷擾到我哋地方，生個 BB 出嚟，一齊過我哋自由自在嘅生活。高生、何小姐，有咩幫到你哋啊？冇啊，本來諗住去攞車啊，行過見到你哋有個新款7人車，過嚟睇下啫嘛。係啊，過嚟呢邊睇睇啊。好啊。就係呢部啊，兩位睇睇先，我攞份 catalog 俾你哋啊。好啊。你想買多架車咩？冇啊，見而家成日都係我自己車佢哋去玩，有個7人車方便啲。你呢個媽咪真係諗得周到啊！
何小姐真係夠眼光啊！卓小姐咧都揀咗呢部車啊，就係貪佢咧夠闊落又夠穩定，最啱佢第陣時愛嚟載 B B 用喎。載 B B？ 係啊，卓小姐買嚟載 B B 啊嘛。佢點會有 B B 啊？你係咪聽錯啊？我親耳聽到㗎。上次明少咧仲同阿卓小姐落嚟揀車嘅。一心冇同你講過有 B B 啊？你冷靜啲啦，等我問下一元啦，不如。我要自己問佢。Tommy， Auntie， 揾到咁急咩事啊？你面色好似唔係幾好啊！我揾醫生睇你下。唔准出去。我有啲嘢想問你。咩事啊，Auntie？我揾唔到一元，所以先至揾你。我諗你知道而家係發生緊咩事。頭先我喺度望落去，我見到阿一鳴同阿一心喺度錫嘴，佢哋係兄妹嚟嘅，咁咪即係亂倫 ？Auntie 啊，你冷靜啲先啦。你叫我點冷靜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快啲講啊 ！Renee 同一鳴佢哋唔係亂倫，因為佢哋根本唔係親兄妹。你講咩話？佢哋唔係兄妹 ？Marcus 揾人查過，一鳴根本唔係 Uncle 嘅親生仔，佢只係收養翻嚟嘅養子。真正嘅卓一鳴一早已經死咗，所以佢同卓家一啲血緣關係都冇。一鳴係養子，我仲當佢係親生仔咁，原來佢一直係呃緊我嘅。俾個電話我要叫阿水揾阿一心同一鳴嚟同我講清楚。我幫你打。我仲可以信你咩？俾個電話我。二少，二少啊，你唔好行咁快啦。水姨，佢突然走嚟做咩？苗姐有嘢要問你啊。問我咩？你點解要呃佢咯？我呃佢咩？佢見到你同小姐錫嘴，你根本上就係收養翻嚟嘅，點解你唔早啲講啊？你就係全心呃佢。得㗎啦，我揾佢，你放心啊。一心咧，我有嘢要問佢。有咩問我咪得咯？你衰人，你係咪搞大一心個肚？哦，你消息幾靈通㗎喎！我原本諗住擺滿月酒嗰時先通知你。